湯爵士湯滋陰潤燥嘅天花板啊！名人邵逸夫爵士同埋鄧肇堅爵士嘅私廚養生湯。入冬之後咧，天氣慢慢乾燥啦，我哋嘅喉嚨乾爭爭，嘴唇都甩晒皮，手腳皮膚咧乾到起飄雪嘅，咁呢個湯咧就非常之適合啦。好啦，我哋嚟睇下有咩材料先。海玉竹、沙參、10年嘅新會陳皮、瑤柱、圓肉、無花果，一定要落雞腳㗎。仲有豬展，仲有非常之重要嘅花膠，一定要落㗎。最後咧就係呢個湯嘅靈魂材料啦，有鹽嘅美國響螺頭，佢嘅原配方咧就係落咗5個嘅，咁我覺得放3個就已經足夠啦。雞腳豬展咧凍水落鑊飛水佢2分鐘，撈起身上嚟咧凍水再洗乾淨一次，其他材料咧亦都清洗乾淨佢，將啲無花果啊、海玉竹切細啲，更加容易出味。呢一款響螺頭咧就唔太需要提前浸水好耐嘅，稍微浸暖佢，將肚仔入邊啲污糟嘢咧清理乾淨就 OK 㗎啦。記得啊，呢個奄仔咧我哋要留起身佢㗎，佢係我哋耳鳴人士嘅好朋友嚟嘅，簡單咧用個刷擦乾淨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全部材料擺晒落去冚蓋，大火煲佢10分鐘之後咧就轉細火繼續煲佢個半鐘。咁蜜瓜咧我哋要揀青肉嘅就比較清甜，黃肉嘅咧就比較潤甜嘅。先去咗啲皮佢切塊，然之後擺入破壁機入邊，加一啲啲嘅水將佢榨成汁，就等陣間用啦。時間到啦，哇！呢個湯咧真係色香味俱全啊！煲起身上嚟咧，成間屋都香噴噴嘅，仲未放蜜瓜咋，就已經係奶白色噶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將啲蜜瓜汁倒埋佢落去，同步擺埋花膠，我哋冚蓋咧再煲佢45分鐘就 OK 噶啦。哇！實在太香啦！呢個季節咧，我哋嘅皮膚乾燥起皮、油光滿面，都係因為我哋身體缺水少津嘅表現嚟嘅。冇啲乜嘢咧，比飲呢個湯嚟得更加滋陰潤燥生津㗎啦〜